網紅熱盤，坦洲嘅中澳親城。聽我哋嘅銷控話咧，呢個樓盤咧有60%嘅入住率咧，都係我哋嘅澳門朋友。美玲咧今日咧就嚟到現場，帶大家去了解一下究竟係咩情況咁吸引我哋嘅港澳業主朋友咧。中澳春城呢個項目咧，位於我哋坦洲同埋珠海嘅交界處，兩個紅綠燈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喎。去到我哋嘅珠海拱北同埋三毛咧，只需要15分鐘嘅車程嘅。咁喺我哋呢個項目嘅門口咧，就有我哋嘅旗江巴士啦，直達我哋嘅深圳嘅大巴同埋香港嘅直通大巴嘅來回往返咧，只需要180蚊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小區一共咧，佢分為7期開發，總佔地咧有22萬地嘅。咁咧1、2、3期咧已經入住咗差唔多成10年噶啦，所以我哋周邊嘅生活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咯。咁我哋了解咗周邊啦，而家跟住美玲鏡頭咧上去睇房啦。美玲先帶大家嚟欣賞熱門嘅第一個戶型先。第一個戶型咧就係120方嘅南北對流嘅大單位。入咗門之後咧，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配置咗一個中島台。中島台咧，佢除咗時尚好睇之外咧，最重要係佢非常之有空間感嚇。而且我哋嘅生活陽台咧都可以改翻咁樣嘅喎，一個非常之舒適嘅休閒區嚇。後期咧，我哋都可以參照我哋樣板間嘅裝修嚟配置嘅。我哋生活咧就係要如此咁去享受。客餐廳咧為一體嘅，開間有4米幾，長咧亦差唔多有10米。淨係呢個露台咧都同你做到8個平方嘅，正南向咧去望翻我哋嘅園區嘅嚇景觀咧，兩邊都非常之靚。北面咧睇河景，正面咧就睇翻我哋嘅小區。而且呢個單位嘅格局咧非常之時正，亦都係非常之歸一嘅一個戶型。日來呢邊咧配備咧就係4房2廳2衛啦。美玲最中意嘅就係呢2個房間咧，佢打通咗做一個大房間。如果我哋屋企嘅客人啊或者 BB 一齊啊多嘅陣時就非常之熱鬧啦。跟住咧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嘅格局咧就更加舒服啦嚇，做咗一個配套嘅衣帽間，女人最中意嘅衣帽間就喺呢度，而且呢邊咧喺度化妝咧，仲可以欣賞下景觀，睇下河景啊，真係心曠神怡嚇。對面呢個空間咧都仲有好闊嘅喎，可以放一個2米嘅大床，有冇睇到咧？兩邊都有窗嘅，所以總體呢間屋嘅採光真係非常之靚仔，而且仲係屬於呢一棟嘅單邊位嚇。跟住個美玲嘅鏡頭咧，我哋再去睇下一個單位。第二個熱銷嘅戶型咧就係89方嘅3房1衛啦。入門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非常之明亮嘅一個 L 型嘅廚房，睇到嘛？有一個非常之闊落嘅窗下，廚房咧都係非常之光猛嘅。而且咧後邊如果你需要加翻個推拉門、趟門咧，係完全可以加翻嘅。我哋再嚟欣賞下呢個餐台，呢個餐台目測起身差唔多有2米，證明到咩咧？佢開間咧一樣都係非常之闊嘅。溫馨嘅奶油風係咪非常之吸引人啊？我哋再嚟睇下呢個景觀露台，買翻張搖搖椅喺呢度嘆一嘆，搖一搖，一齊咧欣賞埋我哋嘅河景，真係諗都好愜意嚇。生活咧真係要咁樣去享受嘅。而且呢個戶型咧，佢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格局喎，非常之歸一嘅一個戶型。入到呢邊咧係做到3房1衛嘅。咁目前咧我哋嘅樣板間咧，佢就改咗2房，因為俾咗一個房咧俾我哋嘅主人房做咗個大嘅衣帽間，而且咧都做咗一個欣賞景觀嘅大陽台嚇。我哋再睇下主人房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而且仲配有飄台，放個2米大床完全冇問題。南北對流真係非常之舒適啊！景觀靚嘅同時咧，而且採光都係非常嘅光猛嘅。呢個單位咧89方，啱先個單位咧係120方。如果你對我哋呢個蜜月小區感興趣咧，評論區留3個6，美玲發資料俾你。